呢個朋友仔話小丸請讀啊，白乜嘢病咧係通過治療可以延長多年壽命嘅。另外香港醫科大學可以醫乜嘢呢個病乜嘢嘅，有人醫好咗。呢個我唔知啊，星星月亮可以醫嘅。我舅父啊，20年前係食道癌定晚期啊，個喉嗰啲喉嚨嗰隻啊，而家仲生勾勾都未死得。佢咩點醫啊？咪就做手術咯，食道癌啦，你知道啦，係晚期嚟噶，而家仲佢點醫噶？未睇醫生我點知？我就見到佢喉嚨嗰度切到一刀啦，跟住而家仲生勾勾都未死得，80啦，20年前啊，你話晚期嘅。有冇化療？做個哥哥，你講你舅父仲喺健在，你冇話佢生勾到一段勾。時間，佢嘅髮型好靚嘅，個頭。你話佢仲健發晒光啊，就係在，咁樣啦。而家你仲未死。冇話人哋睇生勾勾，你覺得講生勾勾，一早梗係詛咒緊人哋㗎。個個都以為佢會死喎。你都知啦，人哋本身20年前你話係晚期嚟嘅，食道癌啊。而家仲生勾勾喺度。哦，姐姐你上咗嚟啦係嘛？聽唔聽到我講嘢？即係個人嘅身體裏面咩咯？我依家聽到啊，咁我同你講句啊，你剛才同我個小毛講啊，問人哋嗰個人仲係乜？你就係心理作用啫，每個人嘅身體都唔一樣。哥哥你講完未啊？講完我講啦，兩個人講好嘈噶。姐姐啊，你依家聽到我講嘢啦嘛？聽到啊。咁剛才你同我個小毛姐姐講啊，你哥哥你講完未？講完啦嘛？講完就我講噶啦。咁我問你講完未？講完就我講啦。你未講完，俾你講完先。你講啦。哦，咁我同你講，剛才你咪同我個小毛姐姐講，你問人哋嗰個人仲喺唔喺度啊？仲瓜咗釘未啊？咁我想問你，人都係瓜釘噶啦，遲早嘅事嘅啫，係嘛？你家婆乳腺癌，你就唔俾錢去醫，你又拉咗俾個家公拉咗翻鄉下，你知唔知乳腺癌係痛成點嘅咩程度噶？我就係因為知道佢痛得太辛苦啦，所以就等佢咧即係安安樂樂咁走啫，係嘛？安你老味啊！我想到安安樂樂，嗰啲人對身體好大嘅咩？如果你好想你家婆安安樂樂走啊，損傷㗎。唔係啊，其實姐姐啊，其實你而家呢件事都已經過咗去咯。我想問你想點啊？其實我依家啦，最主要就係覺得啦，係嘛？我老爺佢大佬嗰筆銀紙啦，俾到佢，佢又得我老公呢一粒仔，而且我又生咗2個仔，咁佢俾我唔好咩？點解要俾你啊？咁佢已經借咗啦。咁我想問你啊，姐姐，你當初買嗰間屋嘅時候，你供房貸嘅時候，你都冇預到你家公有呢筆錢㗎，你都可以供得理所當然。點解你家公有呢筆錢之後，你又轉你計嗰筆錢呢？咁依家咪就慢慢地大環境唔好係嘛？壓力越嚟越大，我2個仔啦，依家賭得越嚟越大，用嘅銀紙越嚟越多，再加埋你做咩唔可以俾我哋一次斷供咧？大家都好過啊！咁如果你啲銀紙咪可以走埋俾我2個仔，安安心心地佢哋更加好嘅嗰啲生活條件係嘛？你依家咪過得好辛苦，你依家咪過得好辛苦，供得好辛苦，你可以賣鳩咗佢㗎。黐線！你點解要供過去啫？咁搞笑嘅！如果你家公冇呢幾廿萬咧，你係咪唔使供啊？你係咪唔使做人啊？咁你知唔知啊？嗰啲銀紙本身我老爺已經70幾歲嘅啦，佢又做啲大善人啊！咁我驚啊，以後啊佢唔知有冇賺，我唔係話詛咒我老爺啊！我亦都即係今日唔知聽日事嘅，唔知佢會唔會隨時有咩事，所以咧我就揾到個親戚，我叫佢要寫張欠條翻嚟，佢唔肯寫啊！憑咩寫俾你啊？係咪你借嘅？你搞笑啊！真係我老爺驚貴啊！你住大海㗎，真係你家公中意借俾邊個借俾邊個，關你抽事啊！你講，其實你個家公已經係心淡啦，因為佢覺得佢到佢即係。打擊到6年佢有問題，你都唔會幫佢，你都唔會救佢。鐵案清心，你講嘢鐵案清心，所以佢就覺得我對你係唔會話好，即係全部銀紙俾晒你嘅，因為佢經過你家婆嗰件事。我同你講啊，你等等先啦，我同你講，佢可能就冇諗過嗰10幾萬人哋會還嘅，你諗錯你個死人心啊！我覺得係啊，小圓姐姐，咁我有借，梗會有還翻俾你借㗎，你唔係人哋嗰啲錢關你乜鬼事啫？人哋借咗出去嘅，人哋係預咗唔還嘅啦，你家公。唔得都唔預咗唔使佢還，點解可以話即係又唔三唔識七嘅人嘛？係就係同我大房係同嗰個姓啫。咁其實我想問下你咧，如果錢又唔係你嘅，唔係，我想問下你，如果做子女嘅有冇權力走去問人哋攞翻嘅咧？梗係冇權力㗎，人哋你家公仲健在，你問人攞翻攞。我依家知道佢冇銀紙攞唔翻，我叫佢寫張紙條，係咪寫張欠條？佢都唔肯話。你話咁嘅人咪擺到明啊？錯我老爺咯。我想問憑咩同你寫啊？又唔係同你借嘅？係你走你個攞錢俾我爺啊，善良咯，呃鳩我老爺咯，呃鳩你老爺心甘情願借俾佢嘅。當初你認為你係老爺，你個個係你老爺，點解你家婆有事嘅時嗰時唔認為你個個係你老爺？你家婆咧？依家你家公有錢嘅時，個個人你家公。事唔放啦，都話我哋嗰陣時條件真係冇辦法啦，係嘛？你哋知唔知咁你話嗰啲銀紙啊，買咗車一下子又另轉喎。咁我想問啊，依家你話唔好周到以前講咁喎，依家你家公借錢俾咗個親戚，人哋你家公心情愉快喎，另外你講下嘢呢個星爺王子。Hello，你好，你好。你唔可以話因為心情愉快咩嘅啦，係嘛？係啊，我都唔想同你哋嘈，依家我就上嚟玩。我想問下佢老公係咩態度啫嘛？
你老公係咩態度啊？係啊，係啊，我老公我成個就成碌木咁嘅，咩都即係我梗係我嚟話事啦嘛。講得過佢嘅阿爸嚟嘅，唔想令佢阿爸難做。算啦，我睇咧，你送鐘都唔使佢送噶啦。你唔使幫佢送鐘啦，我覺得。阿姨，我教你個辦法啦，姨。係啊，唔好以前以後攞邊嘢都冇啫，真係啊！你話後生啊，真係啊！你就慣咗叫人哋阿姨。阿姨，我教你個辦法啦。你問你家公定係你？佢都唔係第一次入嚟嘅呢個姐姐，佢都識得啊邊個平常心啊，定係邊個啊？忘記咗咩啱先講邊個啊？記咗。佢嗰度寫住開開心心啊嘛。啊，開心心啊！嗰度寫住有名噶嘛，我睇唔到噶。阿姨，我教你。我唔使阿姨。你都話唔好叫阿姨咯。你生得後生就得啦，管你哋叫乜柒啦！你生得後生，你生得自信，管你哋叫你乜嘢啊？滅州你40幾歲啊？滅州，我話俾你知，我出咗40幾歲，人哋見到個唔似40歲嘅人啊！點解你老爺會借啲錢俾嗰個人啊？因為佢知道病係好辛苦，所以佢係借啲錢俾嗰個親戚。哎呀，如果我依家上嚟係想聽阿小圓講，你哋個個都盲塞塞咁樣。阿小圓姐姐，你俾啲意見我好唔好啊？我同你講咧，你就冇諗咁多啦。我哋講啦，我同你講，你就冇諗咁多啦。你中意即係如果你話你想對你老爺好嘅，多啲翻去陪佢，唔好提錢嘅嘢。我話俾你聽啊，阿姨，你翻去同你老爺講，你話你有二線 can， 你老爺會借錢俾你㗎啦。黐線嘅你啊！有啲把嘴假冒嘴個毒咁嘅，真係啊！真係你講咩説話黐線啊！你全部俾埋你所以你哋啊，你哋得㗎啦，我有二線 can 㗎，老爺。佢就即刻咧就諗起佢老婆。同你講啊，嗱，下次等你咁佢即刻就攞啲錢俾你醫病㗎啦。阿小賢姐嚟傾啦，我唔想同你係一癲得嘅人講，講説話嗰把嘴好似取個毒咁嘅。你上嚟話小賢嚟傾，我講開心嘅嘢俾你聽啊！今日你件衫好靚啊，顯得你好後生，真係好後生。你哋幾個你唔好再着嗰啲真空衫啊！呢件衫真係好靚，俾你着到後生好多。呢件衫啊，呢個好辦法嚟㗎。呢件衫啊，顯得你後生好多啊！你唔好着嗰啲爛煲嗰啲衫啊！阿姨，咩爛煲啊？嗰陣要答阿姨。阿姨嗰啲走咗，你閪佬作死真係。阿姨啊，靚女未走住啊？你使問人哋會唔會得咗 can 之後會再話俾佢知？我話俾你知，你咁搞法唔係講笑。咁快走我都未講完。我聽到你咁講，佢哋走咗，你戇居。我淨係都冇辦法教佢嘛，佢咁快走咗。因為做老嘢啊。小欣啊，你以後直播咧就着呢啲衫，你出街咧就着嗰啲衫，知未？有個人啊，佢話講咧，佢話佢叫個老爺借錢，你過子宮中毒啊屌！真係㗎，我唔係同你講笑嘅個發瘟啊，所以我都唔知講啲乜嘢好，真係唔知講啲乜嘢好。我係佢老爺啊，啲錢啊，咁做啦，你哋未點鬼時間好嘈啊！鐵漢情深，你做乜柒啊？我邊度去嘈啫？你冇搞錯啊！我車入邊嚟要。做乜嘢啊？係啦，做乜嘢？你做咩啫？你揾小圓。你話你嗌佢還翻15萬，你話自宮居然攞次自宮咪好快還得翻嚟咯？哎呀，炸死咪係咯！啱先佢死叫人哋話佢語傾，佢笠得出嚟嘅鬼佬，鬼都真你俾佢嚇死咗，走細咯！我係佢老爺啊！我就將啲錢啊抌落你哋咪好興有嗰啲大鑊嗰啲灶頭嘅，我抌晒落灶頭燒晒佢，我都唔俾佢啊！咁又唔會，唔會嘅。我話小賢你今日好靚啊，小賢。真係嘅咩？真係嘅呢件衫你着得真係好靚，唔係講笑，呢件顏色真係好熱。我同你講啊，我有件衫好靚嘅。可能洗個頭嘅。但係咧，你件衫咧，你今日咪洗個頭嚟㗎？起身又話俾你，又係一個敗筆嚟嘅喎。你千祈唔好起身啊！話俾你知，冇露你下半身出嚟。你嗰條裙又唔襯嘅話，俾你知啊。知道咧。你咪洗個頭嚟㗎。